未出世已經係攞耳啊！就算喺媽肚嗰度都係攞緊耳。不經不覺都攞咗幾廿年咯。喺水度即係風涼水冷，空氣又好啲咯。所以好多人都話移民嗰啲身體又好啲，好靚嘅。我哋用大網㗎啦，就另外有隻艇仔嘅，掹一頭咧就落晒網。嗰個有燈嘅船仔咧，就要翻去嗰個網個中間嗰度。有3個咧就喺隻大船嗰度放，有2個放網，就有1個咧就我哋叫揸蟹，同埋睇啲地方點樣圍。我家陣成班人都係出海嘅。我喺龍舟隊咧，有時就打個鼓啦。未出去之前，扒手同鼓手要溝通，我要打個息路俾個舵手，就要話俾個龍尾嗰啲聽，咁啊大家延整一齊俾力，咁就叫船運會快咗咯。康嗰隻爬龍舟，第一咧就好多船，我哋屬於叫龍躉，不過龍躉咧通常都插喺好多彩旗喺度嘅，你又插我又插，多咗咧，咪變咗個景色好靚，好壯觀嘅。嗰啲睇得大家都好開心嘅，爬都爬得快啲嘅。咁啊，大家數1、2、3，咁就俾晒佢，咁就一直埋到去衝線㗎啦。